大家好啊！今日呢，我就係久違了的餵呢一個豐年蝦。豐年蝦呢，其實唔係蝦嚟嘅，豐年蝦呢係蟲嚟嘅。不過呢，佢個名就唔知點解叫做豐年蝦。呢啲呢，就係急凍豐年蝦。如果係生嘅豐年蝦呢，即係皮老闆呢，就係就係個魚缸裡面嗰啲白色一點點嗰啲啊。嗰啲其實即係急凍豐年蝦嘅 BB 版。好啦，咁咧我依家俾大家睇下咩係生嘅豐年蝦。咁咧就係呢啲咧就係嗰啲咧白色呢啲點點咧就係 BB 版嘅豐年蝦。佢哋咧就係食早生出嚟嘅，見到啊？喐緊呢啲白色呢啲咧，嗱，呢啲就係 BB 版豐年蝦。如果成咗年之後咧，佢就會變到係一條好似咁。一間我哋就睇下成咗年嗰啲咧，就係我哋依家要餵嗰啲。嗱，咁咧我將頭先嗰啲急凍豐年蝦一磚咧，就倒咗落嚟呢個兜度，用熱水浸住。個目的咧係咩咧？個目的就係殺菌啊，因為費事俾咁多細菌咧走入去個魚缸入邊啊。咁咧用啲100度水咧浸一浸咧，咁佢就會殺菌啦。然之後用呢一個撈咧撈佢出嚟。咁呢個撈咧都要洗乾淨喎。咁啊，我哋洗一洗先。咁咧浸完之後咧，用呢一個一撈出嚟咧，基本上咧就安全好多啦，就冇細菌啦。見到啊？咁咧，因為係用熱水喎，熱水咧係嗰啲淡水嚟嘅喎，千祈咧就唔好連埋成兜水倒落去喎，因為撈上嚟之後咧就擺落去，係啦，跟住就拎開，咁咧就可以㗎啦。不過咧最好咧就係咧閂咗個造浪佢。如果唔係咧，佢哋咧就會食得好辛苦㗎啦。咁咧，近排咧，因為要減少嗰啲發絲組啊，所以咧佢哋好肚餓啊。話咁快已經食晒頭先嗰啲，一次過落多啲啦。就係咁樣啦，撈上嚟，跟住倒落，跟住浸落去，撈上嚟，擺落去。最後一殼，咁就搞掂啦。咁就全部擺晒落去啦。跟住咧，佢哋就會喺度食㗎啦。啊，仲有一個造浪未生，生晒啲造浪佢咧就係比較好嘅。生晒啲造浪，同埋最好其實都生埋嗰個生埋嗰個水流嘅嗰個水泵嘅。不過算啦，費事撳咁多人已經開着咗個電話拍片，跟住我遙控唔到。咁咧有冇發現咧？依家個缸咧嗰啲發絲組少咗好多啊，已經少咗70%啊，大戰勝啊！佢
用嘅方法咧就係減少餵食，同埋呢個最主要嘅方法其實最主要嘅呢個我個魚缸最主要嘅令到發絲酒生長嘅嘢咧，就係原嚟係嗰個魚缸燈嘅紅光同埋綠光啊，太強啊！因為我嗰日一減少咗75% 紅光同埋綠光，第二日已經少咗差唔多一半嘅發絲組，過多2-3日已經少咗70%。嗰啲清潔隊啊、減營養蝦啊、蟹啊嗰啲咧，食嗰啲發絲組食得好快，如果佢唔生出嚟嘅話，咁樣我哋睇一睇啦，點解我要餵呢個豐年蝦？又要減食，又要餵佢食大餐，因為呢一隻嘢，呢一隻紅色呢一條嘢，呢一粒仔嘢，以前其實係一條嘢，佢咧佢係紅色嘅海參啊，以前成10幾20 cm 長嘅，跟住養咗1年之後咧，依家縮到得返3-4 cm，我費事佢越縮到就嚟消失啊，所以我決定餵多少少嘢食，睇下會唔會有啲殘渣肉碎跌咗落去俾佢。咁就係咁樣啦，拜拜。